2025年3月袋霸王推介有呢一個我嘅 Go To Bag Prada 25年春季新出嘅手環袋。呢一集非常特別，因為除咗講呢個袋之外咧，我想介紹一下我最近嘅好物推介。近期我好中意用嘅一啲單品咧，全部塞晒喺呢個袋入邊。同你講，即刻 save 咗呢條片先，因為咧入邊講嘅嘢非常之架勢。呢個袋嗰個皮咧有少少好似做舊咁樣嘅感覺啦，我自己係勁中意嘅。同埋佢隻皮咧係勁腍啦，跟住你抽起嘅時候咧就有呢一種好似慵懶嘅感覺，我超中意。咁有好多個攞法嘅，第一個係斜孭啦，你亦都可以 remove 呢條斜孭帶嘅。我平時就係保留呢條斜孭帶，然後咁樣攞。佢另外一個攞法咧就係咁樣側攞。第一個想講嘅好物推介咧，男仔女仔都會超啱用嘅呢一支防曬，但係佢噴霧嚟㗎。其實我到而家都唔識讀呢個 brand 咯。La Roche-Posay 係咪咁讀啊？我中意用佢嘅原因係因為咧直接噴上面就得啦，唔使搽啦，同埋佢有一個 matte finish 啦。佢用嚟補妝嘅話咧，有一種好似上咗碎粉嘅感覺啦。如果你冇化妝咧，又可以將個 shine 攞走啦，我覺得係好方便啦。同埋佢係50+嘅 SPF 啦，咁真係非常之高嘅保護程度啦，所以我係勁中意呢支嘢。好啦，下一個啦，我最近超 obsessed with 呢一個下眼睫毛啦。佢係一個咧已經自帶膠水，咁我平時咧係直接用手啦。偷起佢，用咗2秒時間就黐晒啦，超方便。重點呢盒嘢好似係幾十蚊嘅啫。跟住就係呢一個，佢係 Estée Lauder 嘅 Double Wear Cushion。因為 Double Wear 嘅 foundation 咧，我本身係超中意啦。但係依家出咗個 cushion 版咧，簡直係超級無敵方便啦。每個人對氣墊嘅要求唔同嘅，我嘅要求第一就係要方便啦，第二咧就要 coverage 夠靚啦，第三咧就係咧佢高 coverage 出嚟咧唔可以有嗰種面具好厚嘅感覺哈。呢一個 cushion 係我同我個 friend 拍片嘅時候咧，佢介紹俾我，而嗰條片咧而家剪緊，就嚟會出街。嗰條片非常之咁精彩，喺米蘭拍嘅，大家 stay tuned。之後呢2個星期咧，每一日我都係用呢個 cushion 化妝。佢個 coverage 係真係超級無敵高 ，one of the favorite cushion I've ever used。Oh my god！跟住我想講呢一個唇膏咯，我中橫咗唇膏界成世咧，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難揾到一個 matte finish 嘅唇膏，同埋佢唔乾。呢一個係一支69蚊嘅一個唇膏，佢呢個 brand 叫做花之曉 V01 香草茶，佢成個蛋糕咁嘅樣啦，但係佢打開咗係咁樣嘅，哇好搞笑啊！跟住你要自己染啲色喺側邊。我絕大部分用嘅 matte 唇膏咧，搽完之後咧唔夠10分鐘咧就會好乾啦、裂開啦、甩皮啦，但係佢咧係絕對唔會咯，非常之 recommend。Oh my god！跟住呢一個咧就永遠都會喺我袋度出現嘅，我要示範俾你睇呢個有幾咁好用。喺任何滑嘅嘢啦，只要你咁樣啦，黐上去啦，扭，黐咗呢個支架之後咧，你任何 angles 啦，打直打橫啦，拍咧都完全冇問題啦，係超級無敵方便，我係絕對需要呢嚿嘢，每一日都要。喂，呢嚿嘢都不得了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上年拍咗個 Pico Lab 嘅廣告，係有個紅燈嘅嗰塊咧，都係我真心會用嘅一個紅燈嘅 mask 啦。跟住呢個咧係我新發現，佢咧係透過 LED 咧可以釋放咧皮米能量，令到你小腹嘅位置咧減少脂肪嘅積聚啦。咁你只要將呢嚿嘢平時夾喺個褲頭度啦，你用呢嚿嘢夾幾粒鐘之後咧，你會 feel 到肚嘅呢個 area 咧係興咗㗎啦，好似做完運動咁樣嘅感覺。所以我就平時咧就會出街嘅時候夾住喺呢度。跟住下一個好物推介咧，小米新出嘅15 Ultra 啦，我咧主要咧就係用嚟影相用嘅，佢咧影出嚟咧真係超似徠卡平時影出嚟嘅效果啦。我咧其實咧係有部 Deluxe 啦，平時帶部相機出街咧實在太大部啦，咁佢咧係超細部啦，勁方便啦，同埋咧佢嘅鏡頭咧真係影得出好徠卡嘅，好靚嘅，佢影出嚟真係嗰個景深同埋嗰個 texture。我嚟緊咧諗住拍一條片咧去講我用呢部機嘅分享。跟住我袋入邊咧有呢粒嘢係識着燈啦，跟住你放喺個袋入邊咧，你摷嘢嘅時候咧就會易啲摷咯。咁我平時就會夾喺個拉鏈位。好啦，跟住好物推介，因為咧我平時講嗰啲香水都係啲貴價，好少講一啲比較 commercial 啲品牌嘅香水啦。Narcisco Rodriguez 嘅一個 brand 啦。因為咧我大學嘅時候咧係超級中意用呢一支嘅黑色嘅嗰一隻香水啦。我呢一世人至少用咗5支以上啦。今次係俾佢呢個紅色樽吸引到啦。呢個咧係啱啱2月份嘅時候新出嘅。咁佢個味咧嘅前調咧係好多 peach 嘅味啦，跟住佢後邊有啲 vanilla 啦，好多 musk 咁樣嘅味啦，係好正。我2個星期已經用咗1/10樽，好中意。我已經狂噴，超級中意。跟住呢一個咧都唔係我會帶出街嘅，但係咧呢個嘢真係好正，好想同大家分享。我喺 HKTV Mall 買嘅 Biodance 嘅呢一個 mask，
佢咧係一個 overnight mask 嚟嘅，即係大家會諗下 overnight 黐喺塊面嘅 mask，即係你瞓覺嘅時候咪會即係阻住晒啦。係，佢係真係會咁樣嘅，但係咧佢個效果係癲咗，勁好用。咁咧我咧係用粉紅色同埋藍色兩隻色啦。咁佢咧 basically 咧係一塊膠嘅 mask，黐完上去之後咧係白色嘅。咁你到第二朝起身嘅時候咧，佢變咗透明。咁佢嘅效果咧，你用完之後咧係真係啲皮膚係超級無敵光澤咁一流。粉紅色咧就係令到你皮膚有彈性啊 collagen 啦，藍色咧就係補水啦。咁我兩隻咧都係溝住嚟用嘅。我嘅頻密程度咧係一個星期有5日都敷佢咯 ，super good。有冇覺得今集嘅袋霸王嚇親你啊？好豐富得滯啊，係咪啊 ？Anyways， 希望你中意呢一集袋霸王啦，快啲 follow 我哋 Muse TV，下集再見。我要塞翻啲嘢落個袋度啦，拜拜。